嚟我哋好好睇啊！多謝，好正啊 thank you。我哋麻煩可唔可以 pass 咪 ？Thank you。三位好啊，我係睇今日係第10次。多謝晒。其實我喜歡立哥同埋譚哥嘅演出啦，就我真係覺得你哋係呢套戲嘅 MVP。咁我特別係中意你哋警局相遇嗰場戲。咁所以我想問一問，其實你哋點樣？因為嗰場戲其實唔係好多對白啦，即係你哋都係憑住自己嘅肢體語言啊，你哋嘅表情嘅神情去表現。咁點樣去即係你點樣準備呢一套即係呢一場戲，即係咁甜蜜得嚟，但係又好麻煩咧？冇錯。邊場？差館嗰場啊？其實嗰個人物其實本身劇本寫得好好咯，再加上就係導演編劇嘅，大家知唔知啊？哇，好犀利！好勁啊！每一日都喺度諗緊點解部戲咁犀利咧？咁多人討論啦，咁同埋，但係仲要最犀利真係導演自編自導啦。咁佢當我自己犀利到係我而家拍完都唔知咁犀利。而家大家講翻出嚟，哇！好多 point 係我哋可能有時拍緊嗰時候都係有一個時間都好趕嘅，但係因為我哋當然自己都會做咗功課。咁所以你問我每一場，佢都係有隱喻，每一場都係有鋪排咁，同埋係每一場都好有意思。咁所有我哋戲裏邊所有角色咧，都好難睇，就算係小人物啊，一兩場戲嘅都非常之難睇咯。咁所以呢個功勞真係我係真係導演編嘅比較。同埋喺現場嗰個導演嗰個 judge，大家都清楚啦。如果係邱導嘅粉絲或者都係一路都知道睇過邱導咁多年嘅電影係都知道係快靚正、快靚準、快很準、快靚正。咁喺今次我真係第一次，即係正式嚟講係第一次絕無花假，真係好快去 judgement，可以拍到咁嘅效果真係好犀利，係啦。我會諗翻係我自己我其實我一剛一柔，我本身唔怕話俾大家聽，我都係雙魚座嘅，咁所以我係會有一剛兩種性格，我自己本身，咁啊呢個兩個性格成日都會令到我好嘅就係即係好多創作力啦，唔好嘅就係會好多糾纏啊、矛盾啊咁樣嘅，咁所以呢個角色正好俾我可以擺落去啦，係啦，就係符合到泛性戀嗰個感覺。多謝你嘅問題 ，thank you。即係至於 Andrew 喺即係警局第一次見翻龍 Sir 啦，即係交代係，因為我同佢好似係相識嘅。喺嗰場入邊，其實喺拍嘅現場係即係佢同阿謙嗰種情緒係好直接影響到我嘅演出嘅。即係我淨係睇住佢哋兩個嗰種暴力啊，即係佢哋嗰種爭拗，其實即係 Andrew，我覺得喺無論同導演傾劇本嘅時候，又或者我自己睇嘅時候，我都好感受到，即係 Andrew 呢個人，佢根本就唔想存活喺人哋眼中，但係我想自己快樂啫。咁當喺個警局突然間生事，咦即係嗰個 argument 去到咁大嘅時候，我只係唔想出現咯，唔好啦。然後我又知道佢做緊乜，我又唔想影響我曾經一個即係好有感情嘅一個愛人啦。咁我嗰刻咪就係即係嗰個情緒就係咁嘅啫，即係冇乜對白，但係我喺現場感受到嘅就係唔好啦，就係即係我都好感受到，即係頭先我哋一路坐車過嚟嘅時候都有討論我們不是什麼呢幾個字，咪就係即係我覺得 Andrew 呢個角色其中一個感受就係我乜嘢都唔係啊，你唔好見到我啦，唔好幫我添啦咁咯，咁所以。係啦，即係都要多謝導演，即係寫咗咁好古仔，然後演員每一場戲都好多發揮咯。Thank you。有冇其他嘅提問？多謝導演喺第3次啫，冇頭先咁多。多謝。好中意導演嘅憤怒同埋嘅愛啊！呢兩樣嘢係希望導演可以講下邊場最愛，或者你自己覺得同埋邊場最憤怒，同埋真係阿 Patrick 同埋阿 Andrew 真係做得十分之好。希望下一轉就到你哋可以再即係AK 之後啦，因為 AK 太厲害。但係如果導演可唔可以話邊幾個演員都係應該俾啲 compliment 佢？
即係在我嚟講真係嘅all cast 所有即係全部因為因為呢部戲即係個選角casting 真係好困難我俾人即係我都已經有啲江湖地位啦，都俾人推得好緊。大家聽到呢個戲即係嗰個題材然之後啲角色你唔係傳統戲劇嗰啲大英雄人見人愛嘅，即係英雄淑女公主，即係俾人推，即係。但我覺得上天有安排嘅，而家得出嚟即係呢個演員組合咧，我自己真係即係我都係影迷嚟㗎嘛。咁我如果自己睇，我覺得佢哋嘅演出係非常精彩咯。咁所以喺選角嘅時候嗰啲挫敗，我而家就都係講出嚟係不痛苦啊。雖然我當其時好老因為我最後得出呢啲個演員嘅組合，我覺得真係上天有安排即係所以好高興。我哋問咗2題好嘛？有冇邊位有問題好想問？好開心睇到呢套戲啦，因為我係好驚劇透，我係對唔住，我係第一次睇嘅，我好驚劇透，我唔敢睇網上啲解説，我唔敢睇，但係我有睇導演嘅訪問啦，咁我知道呢套係自資1000萬去做呢件事，我覺得係都幾癲㗎，因為而家喺電影嘅情況，咁同埋我亦都睇到哇，原來導演我真係好想讚你咧，就係因為我睇過你之前好多電影都係可能因為有投資嘅老闆，但係今次真係人能夠俾你去拍呢套電影，哇！係完全另一個感受，我睇得好開心。所有演員所有劇情所有鋪排得好好。但係我有樣嘢我好開心，好 surprise 咧，就係點解你會揀咗 X Japan 嘅 Hilda？ 我覺得係哇，點解會揀佢嘅？跟住龍 Sir 仲要講明呢個咩死鬼吉他佬，我話所以我好奇點解會揀呢一幕落去，我好想知嘅。首先我修正一個先，即係如果你計劃現金攞出嚟係800，就唔係1000。即係當然我自己1毫子都冇收啦。咁然後其實 on top 仲要交宣發費嘅。但係呢個就因為我喺呢行好耐㗎啦。呢部戲嘅風險即係我day one 已經知㗎啦。我見到裏邊好多風險我都未。所以我唔係但求多啲觀眾睇咁成敗得失嗰啲X Japan 其實就好簡單，我真係都好中意 X Japan 嘅。咁同埋Hilda 真係因為其實佢當日死嘅時候咧根據日本警察咧，佢係自殺嘅。但係後尾自殺之後咧，就有啲 X Japan 嘅 fans 又跟住自殺。咁所以Yoshi 同埋其餘嘅band members 就出嚟開記者會，就話佢孭吉他條頸會痛，所以佢翻去屋企咧，佢會咁樣。即係吊住鬆翻嗰啲骨啦咁因為佢死嘅時候咧就纏住毛巾吊住嘅咁就佢哋咧即係而家嚟講佢係自殺定係意外咧，其實就冇人知咁當其時佢就係嘅死嘅狀況咁咯，因為個戲都關於死亡嘅。咁Hilda 都係一個英年早逝，即係一個好叻嘅音樂人啦咁即係我覺得自己中意 X Japan。又合乎電影裏邊嘅主題，咁所以就擺咗落去啦。跟住好，咁我都想問翻咧，呢一出戲咧，即係個巴士嘅爆炸場有冇啲替身嘅演員啦？係咪影相嚟？我唔好登上冇問題。咁就另外就都呢套戲我其實初頭都聽啲朋友講都好驚嘅，即係我都有啲驚，我都唔想睇有啲悲情嘅。不過後來我睇咗之後，我都係第一次睇，都係感覺上都製作嗰啲頭先之前朋友講係 OK 嘅。咁都其實個場面嗰啲都比預期中係講到好似冇咁驚冇咁恐怖嗰啲咯，係啦，唔該曬你。好，thank you。我哋上一次多謝晒大家嚟支持我哋當時我再次俾掌聲，我哋好摸下我哋團隊，多謝晒你哋。咁大家請補下妝，我哋不如認真拿住好嘛？要補妝好嗱一聲啦，我哋有坐低嘅時間。夠啦，夠鐘啦。
Thank you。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揾我哋合照嘅話，可以喺出邊我哋line up，我哋仲有另外一場謝完票就會出嚟揾大家影相噶啦。多謝晒大家，Thank you。